好，大家好，又係另一次嘅示範啦。今次呢，見到呢個版頭，同埋之前有留意過 Shorts 嘅朋友呢，今次係畫雕兄。咁而家你見到已經有個草稿喺件 T 恤度啦。件 T 恤本身個顏色有啲近淺嘅卡其色。咁所以呢，可以想像嘅又係已經有底色嘅 background，再上翻啲顏色落去。咁頭先你都見到有個輕輕嘅畫面啦，我其實都係由呢個 internet 嗰度去揾到一隻鷹嘅一個圖案啦、圖像啦，跟住就畫咗個 outline，然後就上色。咁而家開始咧就落咗啲白色做上色先嘅。咁因為幅圖話咗俾你聽個雕兄，呢隻雕兄啦，其實係一隻美國嗰邊嘅鷹嚟嘅。咁佢本身係個頭係白色嘅羽毛啦，咁所以先用白色畫咗少少嘅底色出嚟先嘅。咁頭先你又見到我開始又揾咗啲黃色啊、紅色啊，溝咗啲橙色出嚟嘅。咁係啦，好似呢度咁樣見到呢，其實就係上緊色落去個嘴嗰度先嘅。咁你見到用緊一支闊嘴啲嘅筆啦，咁就上緊啲橙色落去成個嘴嗰度先嘅，係啦。咁呢度呢個做法其實就有啲同以前嘅方法類似啦，係由啲大範圍嘅先啦，然後再慢慢做翻啲細緻嘅位嘅。咁所以一開始就會用一支比較粗少少嘅筆去上咗啲顏色先啦。而盡量係一啲比較近似佢個嘴原先本身嘅顏色嘅。咁因為你會見到個幅相本身咧，其實佢話到俾你聽都係黃色嘅嘴啦，最簡單係咪？咁但係其實佢有啲部分係深色少少咧，咁就變咗係用橙色去調翻個深少少嘅顏色嘅。咁你依家見到我又用翻黃色啦，去做翻淺色嘅部分。咁一樣啦，因為用塑膠彩去油嘅關係啦，咁所以你唔需要好刻意地由淺色慢慢油翻去深色嘅。咁當然個做法你可以由淺去掃翻去深，跟住又由深色又掃翻去淺色，亦都可以。因為塑膠彩本身嗰個特性其實有啲似油彩嘅特性啦，你可以逐層逐層冚上去嘅，係啦。咁而家見到嘅咧就由翻眼嘅附近嘅深色先啦。咁我好興咧就用藍色作為個主調做深色嘅部分嘅。咁所以你會見到一隻近似深藍色啦，係啦。咁就游翻出嚟，然後就開始游翻少少個羽毛嘅輪廓啦。咁呢個咧其實就咁啱我畫嗰陣時就隨心地諗到係大概咁樣畫可能會靚啲喎，咁所以就用咗呢個手法去畫咗個羽毛嗰個大概嗰個形狀啦，或者個走勢啦，係啦，羽毛個走勢大概會點樣啦，咁就畫咗出嚟先嘅。咁因為本身呢件衫其實佢又唔係一啲好深色嘅顏色啦，咁所以我又叫做利用咗佢本身個特性。我有啲地方只要留白咗，又唔需要特登去油一啲白色落去，就已經可以做到我想要嘅效果。咁所以喺深色嘅地方咧，就會用翻一啲少少嘅陰影嘅效果啦。咁深藍色其實就會用，即係你會見到有少少陰影嘅效果啦。咁就會變咗你望落去有啲似羽毛中間嘅層次，
嗰種就可以呈現翻出嚟嘅。咁跟住就可以用翻高光嘅效果去話翻俾你啲觀眾聽啦。嗰個地方其實可以係白啲嘅喎，咁就會令到佢個立體感可以出啲。係啦，咁而家你見到我就開始掃翻啲白色啦，令佢更加之表現翻佢係對住個光位，咁就會見到係應該係白少少嘅。係啦，咁呢度其實大概已經油咗大概我諗叫做6至7成嘅有顏色嘅地方啦。咁跟住要做嘅嘢咧就係補翻啲白色落去。咁因為都係嗰句，即係雖然你係利用咗件衫嘅淺色嘅部分啦，但係咧其實我哋畫緊嗰個物件佢本身都係白色嘅羽毛多啲嘅，咁所以就油翻白色落去。而個嘴本身佢因為都係硬噶啦，佢有啲拋光嘅成分啦，咁所以咧又會用白色嘅高光嘅效果啦，係啦。咁你可以翻去睇翻我之前嘅影片啦，都有講過一啲高光嘅做法啦，就係將用啲結少少嘅白色啦，開完就油翻落去你想要佢反光嘅地方嘅。係啦，咁咧呢度就繼續啦，同埋另外你見到其實我不斷喺隔離擺咗部電話啦，去睇住嗰隻鷹啦，嗰隻雕兄啦，係個油法究竟係點樣樣啦，顏色究竟嘅分佈會點樣啦，咁跟住就會再去落翻啲顏色落去。咁其實都係當為你自己嘅 reference 嘅啫。咁變咗油起上嚟，你就會知道大概係點樣去畫。咁跟住你見到就我呢啲咁嘅羽毛位就隨心嘅。因為你應該咁講啦，我哋唔係一啲好完全地寫實嘅做法去畫嗰樣嘢，咁所以個做法有啲係隨心，因為你其實可以用翻嗰個筆本身嗰個紋理啦。以前都講過係一啲叫做筆嘅 stroke 啦，去令到佢個質感會出啲。咁變咗就望落去好似就真係似係羽毛咁樣樣啦，係啦。咁嚟到呢個位就大部分嘅顏色基本上上晒，咁所以就開始畫翻啲 details 嘅。咁details 嘅其實係一啲深色嘅部分啦，你可以當係一啲勾畫翻個輪廓嘅裙邊嘅做法啦。咁但係我今次咧個玩法就冇咁多勾邊嘅效果嘅。因為你可以想象下，如果一隻白色咁有強光照落去反晒光咁，你再加翻啲裙邊，又好似唔係太過合理。咁所以就我今次就唔會喺即係譬如佢頭頂嘅地方，我就唔會再加啲深色嘅邊落去嘅，係啦。咁反而係而家你見到我油翻啲 details 嘅，其實喺個嘴本身啦，佢會有啲線條啦，因為佢有啲喺個鼻嘅附近啦，可能你會見到有啲粒痕喺度嘅，咁就畫翻出嚟，咁所以先至油翻啲深色嘅嘢落去啦。就係咁樣，咁所以呢度你就可以大概估到其實你留意翻嗰個物件有邊啲細節部分係比較搶眼嘅，你就可以畫佢出嚟。咁但係有啲你唔需要畫晒，亦都可以話到俾人聽嗰隻係一個即係你畫緊嘅物件係就係咁樣樣嘅。咁所以somehow 你會知道有啲部分叫做搶眼啲，我咪畫翻仔細啲咯。如果唔係嘅，好似譬如羽毛咁樣，其實我用啲筆嘅 stroke 嘅紋理已經可以表現到出嚟，我唔需要逐條羽毛咁樣畫嘅，係啦。咁所以個做法其實就隨心。
咁當然有朋友可能想佢仔細啲咁，你可以畫得好仔細嘅，其實。不過因為我本身其實唔係有好多時間去放喺呢度，因為咁啱呢一日咧，其實就香港就打風，咁又唔會出街，咁就留喺屋企，咁用少少時間去畫翻我想畫嘅嘢，咁就消磨咗一個晏晝到啦，係啦，咁係啦，而家再加少少再深啲顏色嘅 details 啦，咁你見到係譬如隻眼啊、鼻哥個位啊，咁就會你會覺得醒目少少啦，係咪？咁就會覺得佢更加似噶啦，係啦。咁嚟到呢度就叫做畫完噶啦，上完顏色噶啦。咁你見到個本 notebook 咁又畫咗個大概嘅草稿啦。咁其實都係跟住個草稿慢慢畫翻出嚟嘅。咁所以咧大概個示範就嚟到呢度啦，係啦。咁跟住咧就會見個成品啦。咁就係咁樣啦。咁大概就攞到個大概感覺啦。咁希望大家鍾意啦。條片就嚟到呢度啦，下次就再分享過。好，多謝大家，記得 CLS，唔該晒，再見。